站係台灣大學嘅所在地，呢度附近有好多學生嘅美食。終於嚟到呢間戶戶甜品堡，佢有好多季節性限定嘅產品。而家係士多啤梨季，所以有好多士多啤梨。呢個草莓雪落濃湯，我舊年已經想食㗎啦，但係舊年錯過咗士多啤梨季，所以今年咧一定要翻嚟食下。睇落有幾片士多啤梨，但係咧士多啤梨嘅量好似冇幾多。個士多啤梨唔係特別甜，但係都幾 juicy 嘅。試下佢個雪落，個士多啤梨雪落真係有士多啤梨啲肉喺裏邊，但係佢唔係好甜。我知點解啦，因為咧佢要加啲黑糖一齊食嘅。士多啤梨雪落真係淡咗啲，我要撈埋啲黑糖先。鮮奶麻薯係好香滑，士多啤梨雪落佢本身冇乜甜味，所以咧佢俾咗一劈黑糖我，撈埋咗啲黑糖之後咧，佢個甜味就啱啱好。呢個湯好好食，士多啤梨唔係特別甜，但係都幾香嘅。一個人食晒一碗就有啲多，最好兩個人分啦。你哋仲想睇下有啲咩台灣嘢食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食完嘢仲可以嚟大學門口呢度租單車喺入邊踩下單車。呢度就係台灣大學嘅大門口啦。大家見到咧有好多椰子樹，中間嗰度咧佢哋就叫做椰林大道，號稱係台灣最聰明嘅一條街道。